剛剛去俾阿莫大夫把完脈，佢話我啊上焦火旺啊。上焦火旺？咁嚴唔嚴重㗎？哎呀，我覺得我啲牙肉咧又腫又痛啊。食解毒散啦，輕則咧就分開1日3次沖服。不過你牙肉都腫埋就1次過啦。記住啊，要用溫水沖服，包你藥到病除。不過最緊要都係多啲休息，唔好操勞。你而家就馬上返房食解毒散，然後上床瞓覺。吓？我仲要掃埋個天井喎。三少吩咐你，乜都唔好做，馬上返房度。哦。會咁巧病到一齊嘅。三少，梁神，咩事啊？有位鄭公子在外求見。哦。頭先我咪同你撞埋一齊跌咗包藥嘅，原來我哋撈亂咗啊！呢一包先至係你㗎。哦，我個包咧？啊，梁神啊，你入我房嘅台上面攞翻包藥出嚟啊！係三少。好在勇兄你及早發現咋，食錯藥啊，可大可小㗎。呢個唔係大與小，係平與貴啊！你啲咩藥嚟㗎？好貴嘅咩？頭先我咪講我去怡紅樓飲花酒嘅，冇翻1包半包咁石省喺度振興邊處得㗎？喂，阿四，我好熱啊！咁熱嘅，好熱啊！喂，做咩除衫啊？好熱啊！唔好除啊，唔除得㗎。成身好似俾火燒咁啊！唔信你摸下，係咪好興啊？你忍耐下，等啲藥力散咗就冇事啦。我忍到啦，三少，我要除衫先。你咪啊！你冇事啊嘛？我而家唔單止熱啊，我個心咁跳啊！你冇？對唔住阿四。自從我入咗公主府嘅門檻，我哋就自尊全無。就算我哋心懷孔孟之道，但亦無力控訴啊！嗰班公主個個都不可一世，我就唔信佢哋可以為所欲為。冇錯，天公有眼，刁婦作嘅業，終有一日定要償還。如果班刁婦再變本加厲，逼虎跳牆嘅，我哋就以牙還牙，參班刁婦一本，上告皇上。好，我哋就參佢一碗。如果俾我見到皇上嘅話，我數到班刁婦四肢不勤。如果俾我見到皇上啊，我就數落班刁婦目中無人。哇！如果俾我見到皇上啊，我實數落班刁婦麻木不仁。你哋想見朕？惡王，你只要睇到駙馬身上面嘅傷痕，你就知道大駙馬同大公主係何其恩愛。呢一帶係中秋節，大公主攞塊銅鏡，一嘢咁撞落去嘅。呢一笪係上個月，大公主攞一大盆熱湯，一嘢咁淋落去啊！慘咧，未算啊，其實大駙馬嘅心口、背脊、大髀罅嗰啲疤，仲慘不忍睹啊！嚟啊，等我揦高佢俾大家睇下。三駙馬，算數啦，算啦。國王，嗰啲傷係神自己整親㗎咋。大駙馬，你唔使驚，事到如今，惡王必定要明察秋毫查清楚嘅。其實大駙馬甚至連個後裝都係唔健康啊！等我搲開佢俾大家睇下。唔係嘛，三駙馬冇啦。朕已經睇得明明白白，唔使除啦。惡王，對於大駙馬嘅悲慘遭遇，我唔單止耳聞，仲親眼目睹。
就響鑑金號擴張重開之日，大公主響眾目睽睽之下，佢禮手就拿個金餅盒，向住大駙馬個頭兜嘢就想撞落去。大駙馬個頭逼咁就嚟撞到面前之前呢，就已經嚇到暈咗啦，嚇得我。大駙馬，你唔使慌，即管同大家講，大公主有冇當過你係人？講！大膽！咩啊？未講完啊！你個個有份，企定定同我等。哼！嘈！佢就可能唔記得講咩。三公主，你自以為是，囂張自大，堅人就踩。我哋金家個個以你為大，都日日嚟攞債，開口埋口仲大開殺戒。四公主，你揮霍無度，刻薄好賭，天寒地凍，你叫駙馬出去攞雪嚟掃，搞到駙馬有冤無路訴。你仲拍手叫好，我真係人好，我係話，我真係掌摑都叫唔好。為人妻子呢啲人認住佢啊，呢啲咪叫做真糟糕。五公主，你佛口蛇心，一面喺度品神，一面喺度鬧人，三綱五常，你好大過一身啊！到底呢鋪係咩人？搞到駙馬騰震啊！三駙馬，朕嘅王爺，朕自會管教。佢哋嬌生慣養，有時難免會驕橫。惡王，所以我而家就唔數佢哋，家陣我就開始數惡王你。仲有先，大膽金多禄，朕係一國之君，平定四方，萬兒亦要俯首稱臣。你竟斗膽連朕都數落？咁多落今日拼死直諫，早已預咗壯士一去係不復還。我只求罵得暢快，死得痛快。嚟啊！所謂子女不教，父母之過；其妻不賢，為夫之禍。係惡王，你冇教好班公主，佢哋個個先至會刁蠻任性，終於就害咗我哋五個。咁你話啦，最錯嗰個到底係邊個？金多禄，你好大個膽，竟然連朕都敢指罵。冇錯，若非膽大，就如何能迎娶公主啊？係惡王你驕縱放任，只令到班公主橫蠻潑辣。迎娶公主，我只得8個字，就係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咁問惡王，你尚未能齊家，又如何能管治天下？與其俾班刁蠻公主折磨致死，倒不如惡王即刻將我拖出去斬。你指罵朕嘅時候，就係你命懸一線之時。臣罪該萬死。朕剛才一拍，其實喺度諗緊應該點做，應該作出咩反應至啱？斬你啊，抑或讚你？三駙馬，忠言直諫係好事。下次再有咩意見要同朕講，最好私下講，靜靜講。始終大庭廣眾，都應該留翻2分顏面俾朕。臣明白，不過臣實在睇到鬱結在肚，如刺在喉，不吐不快。其實我哋駙馬係有幾咁慘啊！惡王你明唔明啊？朕明白嘅。惡王，其實做駙馬真係慘，成日遭人白眼，就連坊間都嚟行差駙馬妹嚟笑我哋笨蛋啊！駙馬妹，娶公主啊，求福祿，金多禄啊，去賣肉啊，留三品啊，見金就啃。係啊，你點知㗎？皇上英明。自從上次高升樓一別，我個心就無時無刻都想住你。記得嗰日公子抱住楚喬，望住楚喬嘅目光係幾咁溫柔，幾咁情深。楚喬此生不忘。楚喬姑娘，其實當日我乃係救人心切，絕無非分之想㗎。至於目光嘅嘢，感受真係見仁見智。但若果令姑娘誤會嘅話，多樂就在此向姑娘賠罪啊！金公子你冇錯，係楚喬身如浮萍，早知同金公子無緣，係我不知之量，竟然對金公子情根深重。但係我要想忘記公子，公子嘅英偉雄姿就要揮之不去。咁姑娘而家可有地方棲身？咁多年嚟，我都儲落一啲積蓄嘅。我響近郊置咗間小屋，名為望綠居。望綠居？我以為一個人
可以令個心平靜落嚟，甚至打算遲啲離開長安，遠走他方。但係點解啊？點解上天偏偏要我喺走之前見翻金公子啊？偏要我將心事相告啊？楚喬姑娘，金公子，楚喬唔奢求名分，就算你諗住將我金屋藏嬌，都冇所謂㗎。